大家好，嚟到第2集啦。咁啊 ，No Bullshit 嘅開波啦。咁尋日就已經拉咗電線，放咗電腦入去，着咗車，一切叫正常㗎啦。但係臨吞之前，因為個壓縮比係唔平均啊，所以想揭咗塊冚出嚟，攝下蛙佬，check下啲蛙佬係咩數據，可能太緊，又可能太鬆，所以嗰個壓縮比即係個 compression 唔係好穩定，可能有啲蛙佬開多啲，開少啲，所以而家就要開一開，攝一攝，先 check 下咩事先。呢個步驟咧，副引擎唔可以有溫度，因為熱咗膨脹，攝個蛙佬咧就唔準噶啦。如果部機係熱嗰時去攝咧，咁你就肯定凍車着唔到車，肯定瀨嘢噶啦。所以而家就做呢個步驟先，做完呢個步驟，我哋就會 check 火位。第二個問題咧，呢啲有啲係台灣嗰啲分火咧，佢原裝做出嚟咧，就算你拱到至前咧，都係去唔到原裝15度或者16度嘅。點解會咁咧？呢個嘅設計咧係完全一開波忽撚咗，佢差10度嘅，你點拱都拱唔到嘅。但係你而家見呢個 mark 點解可以咁樣又追到16度咧？因為電腦裏邊係可以調嘅，副 link 可以咁快嘅，所以多數我哋會喺度畫個 mark， 咁即係你換分火嗰時，起碼對翻大概準先啦。但係譬如你係行緊隻台仔嘅分火，對翻隻原廠分火，嗰個 timing 就錯啦。你點都要攞支火位槍去度，你唔可以估喎，因為你快慢就會影響個點火時間啦。咁你太多就會爆震啦，太慢就會溶嘢啦。你會見條焦挨到5度咧，條焦擺喺度，可能挨到10分鐘，你會見晒紅噶啦。咁就會知道 timing 太慢，所以 tune 車係揾嗰個平均咯。咁而家 tune 車已經係幾快揾到個平均，唔係話要揾咩平均㗎，即係因為 tune 太多車啦，所以你要知道咩壓縮比係俾咩火位。咁你呢啲街車全部都行95、98油，哇好靚上到100，有時都唔可以信㗎，除非係啲鬥車友或者飛機友話明係100以上，咁你都可以信啲唔信啲咯。你自己可以 check 嘅，有部機喺德國買翻嚟，我哋會 check 嘅。如果真係鬥車，但係家車永遠都係保守㗎啦。咁有新電腦有 logging 咧，咁你就可以，譬如你去肇慶玩、珠海玩，你肥完一轉或者肥一個圈翻嚟，就 P 一副電腦 check 下油溫正唔正常啦，油壓正唔正常啦，咩油溫啦、水溫啦。咁有時就會裝2隻 sensor， 一條係出嚟嘅熱水，同埋入翻去下水喉嘅水溫度嘅。點解要咁咧？有時就係啲水箱換得太大啊，咁咧出嚟啲水可能已經係105度啦，入翻去嘅水咧，因為水箱大咧，佢啲冷卻得好犀利，佢就急降溫，就可能跌落75度。咁咧個問題就好容易會燒針口，尤其啲 CL7 換大水箱，好多時候都會瀨嘢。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好似 GTR 佬咁啲裝隻 Beaver Tank， 唔貴嘅。淘寶有得賣，嗰隻嘢研發係 Grady Trust 先嘅，即係如果想買正牌啊，咁呢個你自己就衡量啦。即樽就冇乜特別嘅，係啲喉平嗰啲喉咧，多數都受唔到壓，頂唔到溫度，嗰啲就你自己去衡量買咩啦。我平時自己用開咧，嗰啲就係醫療用具嘅。嗰啲喉嚟嘅，即係做手術抽血啊、整成啊，所以嗰啲喉係超靚。香港邊度買我就答唔到你啦。你話淘寶嗰啲地方買唔買到咧？應該有，但係你自己要試。所以呢啲就你自己衡量買咩啦。好，咁而家講咗咁多啦，揭塊冚出嚟睇下咩數據，攝下個位，睇下佢係咪太緊先。呢度啱啱好，係咯，15
錯咗嘅真係嗱，20懟唔入。係咯，原廠都大0.2 mm嘛。係咯，20咯，20尺，15尺，15對得入。係咯，20。咁所以一20熱咗佢就夾住咯。所以攝完蛙佬之後，我哋會再 check 個壓縮比，要睇下啲杆係咪平均咯。應該就冇嘢嘅，希望冇嘢。如果唔係就係個 bottom man 即係下集有問題嘅咯。時間嘅關係，蛙佬就已經調咗啦。咁睇下有冇分別啦。車乾壓之前咧 ，make sure 咧你 unplug 咗呢個，唔係擠嘴會噴，點波會噴。而家整翻隻錶落去，試下睇咩環境先，睇下啲乾壓會唔會正常翻先。有冇人估到係得嘢唔得咧？好啦，我哋睇住1、2、3，嚟啊！睇。有冇啲啊165，好啲喎真係。好啲。係咯。好，再嚟2缸嚟。189。嚟。175缸。係。281。好啦，蛙佬調咗，而家係正常翻咗，但係個缸壓都係唔係咁理想嘅，所以都會見啲火嘴會有碳咯。啲碳其實就係啲機油燒咗，所以佢識碳嘅。好，裝翻上去，我哋着車火位，教係基本要撳嘅嘢。好啦，部電腦已經裝好咗，蛙佬攝好咗，缸壓係好少少啦。咁有幾樣基本嘢要做嘅，着車之前，換咗支嘴要校嘢啦，但係我哋唔會太深入嘅。咁基本嘢先就可能係個 TPS 讀咗先啦。咁你就要撳 TPS set up， 咁你踩盡，而家見到100%，咁 OK， 鬆腳 OK， 咁呢度就已經讀咗 TPS 啦。個大氣壓力 sensor 咧，而家係見101嘅，其實都叫準，但係佢個 map sensor calibration 咁零 ，OK， 咁有時要換咗 map sensor 去推一部車嘅，呢度要睇翻係咪接近100啦。咁個分火咧，我頭先講之前咧就係要校，你要撳落去 trigger 呢度，然後撳 calibrate 之後咧，你要撳呢度出嚟，你着咗車咁咧就會 lock 咗喺16度，咁你就校呢個 number 嚟調校，你去唔去到嗰個15度嗰個位啦？即係呢個 crank pulley 度畫咗條線，單線嗰個咧係0，然後有3條線，中間嗰就15度。我多數就 set 16度，然後調到佢斬燈閃同嗰條線對咧，就15、16度就 OK 噶啦。咁呢就已經係基本嘢可以整着車。跟車嚟嗰個 map 咧，淨喺度着到車，揸唔到嘅。裏邊得好少衰，即係呢個有呢個圖咧，得好少嘢撳嘅啫。我撳翻上去先。咁呢個已經係寫咗啲嘢落去，有個靚靚咁嘅山啦。然後點火又有另外一度啦。咁呢度就要 OK 晒啦，即係 cam lander 咧就已經 set 好咗噶啦，一着車呢度就已經會讀嗰個風同油比啦。咁我整浸呢啲嘢，咁啊容易啲俾大家睇翻嘅。我再撈多次個layout 啦。如果你整亂咗唔使驚嘅，翻呢度。整翻個原裝1900乘1080撳翻出嚟咧，佢就變晒出嚟噶啦。嗱，而家着車咧就會加幾百轉，等佢調速。
咁啊落翻嚟。你見呢個會走嚟走去嘅而家，因為佢嘅追緊係1244、1243，咁個電腦就喺度調緊㗎啦。個風同油皮 sensor 咧，你會見到個 lambda 咧已經喺度追緊㗎啦。咁呢啲點解而家咁嘅提速會上下上下咧？呢啲就係時間去調，因為電腦而家係追緊我打嗰個 number 㗎。譬如我話我而家想變做1003轉咁樣啦，我打1003轉落呢度，唔好意思啊，13000轉添，差啲撳咗。嗱，你撳呢度咧，首先佢唔會上先嘅 ，OK？ 而家就127幾、123幾，你見佢係彈下彈下。其實要喺個 duty 度校佢兩個嘅平均。咁譬如我而家落翻去1100轉啦，你睇住呢個轉數呢度跌咯喎。呢度就要嘥時間去調呢個調速啦，因為呢架車都有 cam， 所以 idle 唔可以太低，係會死火。哇！已經追到啦，我要1100轉，而家就係110啦。咁呢度叫做正常，基本嘢就已經調好㗎啦。但係呢度就要盡量用時間去追。Remote Tune 咧就搞唔到呢一 part 嘅，因為你唔喺現場睇住部車咧，呢 part 係好難搞嘅。咁啊可以着下冷氣、着下燈啊嗰啲嘢。如果係調速，阿新哥就 check 火位啦，所以咁就接近啦。你唔好跟900轉。而家係我追係110，我追110。你隻950就會辛苦啲，但係可以嘅。睇你着車咁緊靚。而家就落夠950啦。有少少扯下，因為條 cam 大啊，就係、是。少少扯下。所以多數 Full B cam 咧，1000啦，就1000，盡量低咯。係咯，1000啦。即係我喺我嘅即係用家喺街度用家嚟諗係，所以點解人哋啲 cam 就係寫話街用同賽車用就有分別，所以 Toda A 係好啲，但係 B cam 梗係大力啲啦。咁基本嘅嘢 OK 㗎啦，其實而家即係點解有時話去 dyno 之前其實好多嘢搞㗎，唔係話上 dyno tune 呢啲嘢 dyno 整唔到，你要將呢啲嘢全部整好晒、試過晒先上 dyno。咁你就慳咗好多時間，因為你上 dyno 呢啲，你租個 dyno 慢喺度搞啲嘢冇用㗎，呢啲咪隨時搞你。嗱，好提速好靚 ，B cam 完咗支嘴冇咩特別㗎，好順啦，而家係咪啊？好順。睇住個碌轉啊，個碌轉。B cam idle 係冇問題嘅，因為個電腦勁。咁有少嘢可以介紹下嘅，因為而家嗰個分火咧，佢 idle 係用個分火嚟調，係咧。最高多50啦。係咧。唔可以話，有時你係可以追啊嗰個數嘅，但係條 cam 大係冇辦法㗎，所以你原裝電腦一安落去會扯蝦咧，就係呢個原因咯。1050得未？得。避佢兩腳。冇咗卜啦，冇咗有少少想死咁樣咯，因為隻條 cam 大。喺出面聽到，係見到嘅個轉數唔穩定嘅，而家 lock 死就1050。而家好靚啊！而家係1050好似啊。
咁就高唔高？睇標肉，嗯睇標肉高唔高？唔高啊，係啦，睇標肉 OK 啊，你大 cam。係啊，正正常常咯。開冷氣你俾多幾多佢啊？諗住開冷氣俾多500。而家開着咗泵噶啦，呢度可以調嘅，咁你挨到唔夠啊，樣啊少少。係咁樣撳咯，嗱，係咯，咁就可以喺呢度調高去 AC 嗰度，抌低啲嘢先，睇唔。咁橫掂都 show 咗啲嘢俾你睇啦，嗱，呢個就係個風同油俾 sensor 讀出嚟嘅數啦。你去睇下一副拎電腦有幾快啊？嗱。而家呢度我哋拉翻過嚟先，呢個數據如果陣間撳呢，佢就會變噶啦。而家我哋係追12.2嘅個電腦12.4。好嗱，你睇住幾快啦！而家呢度23、24啦，我轉26，呢度就去到13.7噶啦，仲多啲，即係太多油啦。咁我哋要調翻落去23，咁就到翻14.4啦。22.5就應該係 perfect 嗰個位啦，就係咁簡單。好啦。下一集再同你傾下，分享下，同埋出去 tune 車啦。